Hello Marco，Hello Hello，你好。你喺呢度讀 year 幾啊 year 8， ？year 8啊。咁你喺香港係中二就中一過，讀完中一之後過嚟。係咯，讀完中一。你覺得呢個學校點啊？好 friendly，全部人都對我好好咯。點解你會揀呢度嘅？揀馬來西亞嘅？因為我見好多人話呢間學校都好好，咁咪嚟試下，都幾好嘅真係。你 compare to 香港嘅話，你覺得最大分別係咩？輕鬆好多，冇咁多功課，冇咁多 test。但呢度嘅 activities 多唔多？多，即係 basketball 同埋運動咯。咁你平時 weekend 咧會唔會去出去啲site visit 啊，或者去邊度玩啊？即係參觀下其他嘅地方，或者去其他museum睇下。咁咧，我頭先聽到老師講話咧要收電話嘅，係咪有呢樣嘢？係啊，每晚9點半要交電話、交電腦、交 iPad。跟住之後第二日朝早俾翻你，定係喺 prep time？第二日 prep time 或者 send 完 laundry 同埋出去就可以。你 compare to 香港呢度係咪多啲 support 啊？可能喺英文同埋少好多功課。少好多功課，啲老師咧或者你有時唔識嘅時候，佢會點樣去幫你啊？更多耐心去輔助你咯。更多耐心去輔助你。咁你覺得最大 comparison 喺 to 香港嘅話，呢度嘅老師同香港嘅老師有啲咩分別啊？呢度老師又真係用時間去幫你咯，其他香港啲好快好 hea 咁就過咗。但係你呢度咧會唔會係要你好主動成日去問問題啊？定係你都係去問你係咪係使唔使幫手？不過香港就你要好主動啲自己去問。反而係咁樣。係啊。咁呢度佢係有冇 extra 嘅英文 support 你啊？即係你可能 additional 本身已經要學嘅嘢啦，之後或者可能 weekend 要上啲 ESL 啊嗰啲。唔使，有不過我唔使。即係學生如果係能力比較上嘅英文程度比上低嘅時候，學校有呢個 support。有呢個 support。OK，唔該晒。